你同嗰個客人熟絡咗，佢好願意翻嚟，就係因為我哋嗰個友誼嗰個建立，嗰個情懷，即係大家當係一個朋友嚇。我諗我要買原貝喎，我都係翻嚟你度啦。咁我試過問過啲顧客，咦我話即係其實好多地方都有啲問，佢話但唔係我一定要翻嚟買，我唔知點解。佢話我翻嚟買感覺良好舒服啲嘅，我知道你唔會呃我知道你會俾啲好嘢我啊，咁我嚟到你仲可以同我傾下偈，你又問下我屋企人點，我講咗你又願意肯聽啊，咁諸如此類呢啲嘢。咁每間店鋪其實都有佢一啲特色嘅元素喺度，至於係乜嘢咧，就係我諗嗰個顧客自己去領略嘅。咁我哋成日講百貨賣百客，